大家好，我係新 studio 嘅新成員阿直。而家我哋玩 Minecraft 啦。而家我哋就玩場面生存，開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首先掘木先。木喺呢隻 game 裏邊係唔少一個材料嚟嘅。最重要。嗯。好啦。而家要出嚟啦，認真睇聽。OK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掘木啦，掘成棵樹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，然後咧，我哋就首先嗱，我哋首先整咗個 craft 先啦，即係製作台 craft chair 製作台，整木先，製作台先啦。好啦，繼續啦。依家整個 craft chair， 得啦，craft chair， 哎呀，好啦，我哋而家擺喺度先啦。我哋嗱開始整咗幾支先。我哋攞呢兩個道具，因為我哋要攞石頭開始。有樣喎，殺咗佢先。嗱，唔好走啊！你唔好走啊！成面俾我殺啦你！有豬喎，係我哋好朋友嚟噶嘛，係咪先？要分金同你啊嚇！雖然你死咗，繼續啦，我哋好啦，好衝！哈哈哈！好啦，我哋繼續掘我哋要去嘅掘石頭啦，繼續掘。咁音樂聲嘅，點解啲掘嗰陣時音樂設定黐線？繼續掘錯，打都對唔住。各位觀眾一定好傻噶啦，我明嘅，繼續。衝落去先，揾到石頭啦！我哋目的就係攞石頭，大家唔攞，我驚唔夠，繼續。音樂真係動聽，真係掘嘢嘅聲啊！好啦，有時呢嚿嘢會彈啲唔知乜嘢出嚟，我都唔知點解啊！我都唔知應該點做好。得啦，上去整石頭先。我暫時係唔整乜嘢嘅，揾下先。係你啦！喂，咁實際打都唔知，繼續掘。泥其實冇咩用嘅啫，對我嚟講。起泥屋，但我唔會。繼續掘，繼續掘，用我非凡嘅速度，用我傳説中嘅石斧嚟打爆呢啲石頭啦！哎呀，唔好意思，觀眾，我叻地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多多見諒。真係咁難真係。好啦，掘差唔多夠啦，我哋上返去先。唔得，唔使上去住。一枚喎，真係好嘅啫。一枚好嘢，一枚天都幫埋我，多謝大佬。
繼續掘，好多煤喺呢度，黐線，乜咁多煤？我情願分身煤咩？喂，快啲多啲，但都好嘅，又唔係壞事。但係煤其實節目得噶啦。好啦，冇晒啦，唉，行真而家二真係行得啦。哇！扯蝦嘅牛叫扯牛。好啦，繼續掘，加油，繼續掘。講開又講，冇啦都係。我唔記得整木斧啊！嚟啦！算啦，繼續。今日我哋起住細屋先啦，我哋冇事啊。繼續掘，搞掂，繼續沖嘢，繼續掘木刨木，而家就殘暴刨木神啊！我係，哈哈！如果咁嘅話，地球暖化速度更加快。繼續，我冇識行沙濕地。好啦，繼續。咦？有咯，有羊毛好嘢，有多啲羊毛，快啲羊毛，唔好走我羊毛啊！搞掂。所以3嚿羊毛啦，好嘢，繼續。喂，唔好走啊！喂，你唔好走啊！唔好逃離個手指罅中。你係逃唔出我五指山嘅你，拜拜。喂，唔好意思理你哋啊！喂，唔好再拎機啊！音速刨木，我要攞埋呢批木就起屋啦，我哋。等住，好彩冇咁多啫。好啦，整燈木啦，好嘢！快啲！喂，唔好意思啊，繼續，我要掘多啲。慢慢嚟，冇力嘅，左下。等陣啦，我唔冇力啊，阿神佬。繼續掘。我要掘，我要擺木。又冇啲差點嗰幾出嚟，唔該大佬。我得啦，冇咁叻啦，對大佬。好啦，整入便利屋先暫時。
而做咩爆炸忽力拍？唉，keep 哇，有骷髏骨啊！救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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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冇咗飛啊！危險到飛起啊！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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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冇血啦！冇血啦！冇血啦！冇血！冇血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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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！同你搏命，應該鏟到你隻。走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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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會死噶，死人噶，斬你哋！死咗啦！多謝大佬，多謝大佬嘅恩賜。慢慢打啊，冇啦，冇埋嚟啊！哎呀，死咗啦！佢殘啦，我哋。我哋要慢慢嚟執翻啲嘢啊！我哋要衝啊！為地球而戰，好多僵屍啊！搞掂買咗佢單啦！我唔信，見你咁靚仔殺咗你先，見你咁靚仔死啦，搞掂。我起返便利屋先，暫時頂住檔先啦，遲咗去報仇嘅。繼續，好似奸角我而家打機咩奸角，我係報仇嘅。左擺右，首先就床啦，得啦，到呢個瞓覺，我要瞓覺，我要瞓覺，搞掂，瞓得了，好嘢！哇！之後啲天氣好好啊，喂，總之唔使俾佢知晒啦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講幾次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。好啦，我見到黃人憎嘅嘢，我就要殺咗佢。兩道門搞掂，繼續。起我屬於我哋個屋仔，八繼續刮，得個爆咗啦，衝得，會轉軚。好危險啊！如果咁樣嘅話，好啦，擺喺箱入邊先，係，得啦，唔係啊，好開心嘅。
開心到你啊！真係。係我冇即齊斧頭喎，咁趁而家整啦我而家。石斧冚爆晒佢哋，咁衰。好啦，今次嘅15分前就暫時到呢度先啦。下集再見啦。而家你想再睇個，而家你覺得我哋好好嘅話，你可以訂閱㗎。拜拜。